黃黑皮20年，曬黑容易變白，難過登天。最 work 嘅方法，真心講 full mask 加食補，冇特殊。mask 方面，之前 story 分享過，食補方面我硬推百燕美白素顏飲，上年已經收到佢哋嘅嘢啦，話補我白，但我冇退，就係飲嘅啫。結果飲咗佢哋足足半年，佢哋又 keep 住俾我，膚色真係唔同咗。你哋可以見到冇咁黃，仲帶少少靈，好似塊面有光咁。最驚喜係素顏係有氣色嘅，照鏡都唔使以為自己係姐姐。如果話即刻白，你唔使考慮。但如果你要調氣色，整體由面到身都係均勻嘅白，你可以試下。慢慢你會覺得自己好似冇咁殘，可能就係咁。你哋見到我啲片好多都係隨便素顏嘅，冇咩包袱。最後 follow 同留言8燕，以便俾到優惠信息你。